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每個早晨都是新的。今日清晨嗎哪同大家分享嘅經文，列王記上17章1節，基列寄居的提斯比人以利亞對亞哈說：我指着所侍奉永生耶和華以色列的神起誓，這幾年我若不禱告，必不降露，不下雨。喺以色列嘅歷史嘅裏邊呢，冇一個王好似呢個亞哈王咁夠膽嚟去犯罪。佢唔單止咧嚟去咧拜耶羅波安所鑄造嘅金牛犢，佢並以咧假神嚟代替耶和華神，佢敬拜迦南人嘅神巴力亞舍拉嚇，即係咧一個充滿咧邪惡黑暗嘅世代。但係咧上帝總係會興起屬於佢嘅僕人，對上帝係忠心嘅，亦都勇敢嘅。呢一個就係以利亞，神咧嚟叫以利亞去到西頓，指責呢個亞哈王。以利亞有神嘅啟示，佢當然要聽神嘅吩咐，而去到呢個亞哈王嘅面前宣告吓，佢係以永生耶和華以色列嘅神起誓吓，佢話如果我唔禱告咧，呢幾年都唔會降雨露啊，亦都唔會下雨啊。迦南人呢，佢哋咧所拜嘅神呢，就係巴力呢個假神吓。佢哋認為咧呢個巴力咧係賜福俾佢哋嘅，會降下雷雨，因為咧整個迦南地佢哋嘅農耕都要靠咧真係咧雨季啦先至能夠咧喺農耕同埋收成嘅裏邊咧不息循環不息，所以以利亞咧就要用一個好特別嘅方法嚟對付呢個假神巴力因為咧佢係蒙蔽咧迦南人嘅假神迦南人咧以為呢個巴力就係咧賜福俾佢哋嘅俾佢哋咧真係咧有好嘅收成有雷雨降下嘅，所以咧以利亞要面對嘅挑戰係一個好大嘅挑戰佢咧要咧對呢個大自然係咧嚟去咧禱告啊！人點能夠向大自然嚟挑戰呢？係咪？根本冇辦法改變大自然嗰個定律但係以利亞相信耶和華獨一嘅真神，佢亦都咧相信自己嘅禱告係有功效嘅，係蒙神嚟去垂聽嘅。耶和華先至係掌管全地嘅神，耶和華先至真正降下雷雨嘅神。所以以利亞咧要用行動嚟去咧證明，就係禱告，用禱告正面同呢個假神巴力嚟去咧打仗，我哋稱為屬靈爭戰呢個巴力係假神，唔係真嘅神。你唔好以為呢個假神降雨降下，即係按時喺雨季嘅裏邊下雨，佢就係真神啊！因為假神係魔鬼撒旦模仿耶和華神，佢哋都有呢個能力嘅。佢哋呢種嘅能力稱之為咧黑暗國度嘅能力。以利亞係一個禱告嘅先知連咧主耶穌佢嘅弟弟雅各都係咧提及過咧以利亞嘅禱告講以利亞嘅禱告係一個有果效嘅禱告。喺雅各書嘅5章16節佢話咧，義人祈禱所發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以利亞與我們一樣性情的人，他懇切禱告，求不要下雨，雨就3年6個月不下在地上。他又禱告，天就降下雨來，地也生出土產。以利亞求旱唔落雨咪旱啦，直情係旱災啦。3年6個月唔落雨，係需要好大嘅信心噶自然界嘅規律邊個能夠可以改變？但係以利亞係佢一個敬畏神嘅人順服神嘅人所以佢嘅禱告，敬畏神嘅人嘅禱告能夠將自然界都改變佢話幾年呢個幾年唔下雨，幾年唔降露，呢個幾年就係3年6個月唔落雨喺地上邊。哇，真係好奇妙，係一個神蹟雅各話以利亞
其實咧係啊，呢一位我哋同佢嘅性情都係相同嘅。我哋係一個軟弱嘅人，以利亞都係一個軟弱嘅人。佢邊度有咁嘅勇氣，邊度有咁嘅信心，走到亞哈王嘅面前，向住呢個亞哈王宣告上帝嘅審判啦。佢嘅信心係從邊度而嚟啊？佢嘅信心可以挑戰環境，佢嘅信心係可以挑戰一啲難過嘅關係，佢嘅信心亦都可以挑戰生死。佢嘅信心甚至乎可以咧面對迦密山嘅挑戰。以利亞相信上帝所以咧佢唔係相信自己有咁嘅能力佢相信全能嘅上帝會因着佢嘅禱告而去改變天氣嘅規律，唔單止唔落雨，連一滴露水都唔降落嚟。以利亞係一位咧侍奉上帝嘅人，常常喺禱告嘅裏邊明白神嘅心意，聆聽神嘅聲音，跪下來以信心嘅禱告，以佢嘅對神嘅熱忱信心，上帝叫3年0.6個月不降露不下雨。以利亞嘅禱告完成上帝嘅旨意喺外邦嘅人嘅身上，迦南人嘅身上佢喺外邦人顯出佢嘅榮耀。神嘅旨意係以禱告嚟成就，禱告能夠成就嘅事其實真係無限量。真係個弟兄姊妹，禱告係神咧俾我哋最大嘅特權，但係好多時候神嘅兒女對於禱告係會覺得係一種嘅重擔，係一種嘅負擔佢係只係習慣一日3次嘅祈禱，就係謝飯禱，一個形式嘅禱告，或者係有事先至嚟去禱告，冇事就係咧就冇事啦。平順嘅日子都忘記要嚟到神嘅面前嚟去獻上感恩、獻上讚美獻上祈求好多神嘅兒女對禱告唔夠認識，操練不足其實我哋學習禱告嘅第一步，由心出發，禱告就係將我哋嘅心先轉向上帝爸爸，我哋咧感謝讚美你我哋好需要你我哋將我哋嘅心咧轉向你我哋將我哋嘅心咧歸向你我哋將我哋嘅眼目常常咧定睛喺真係咧耶和華我哋嘅獨一真神嘅裏邊我哋咧需要我哋嘅眼目咧定睛仰望耶穌基督嘅十字架因為咧我哋知道我哋所愛我哋嘅天父爸爸主耶穌必將我哋咧從仇敵嘅網羅嘅裏邊拉出嚟救我哋出嚟救我哋咧脫離一切黑暗嘅權勢將我哋咧遷到愛子嘅國度神我哋感謝你因為咧唔係我哋有乜嘢能力而係咧你咧與我哋同在嘅時候我哋又願意咧嚟去咧被你嚟去使用嘅時候，與你聯合我哋喺禱告嘅裏邊咧與愛我哋嘅主聯合又對付咧撒旦各樣嘅攻擊同埋挑戰我哋好相信我哋嘅禱告咧係比撒旦更有能力噶。哈利路亞，讚美我哋嘅聖父聖子聖靈三一真神，願一切榮耀頌讚歸俾坐寶座的真係咧寶座上邊嘅羔羊直到永遠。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